唔算太舊嘅，其實呢架。但係唔係太陽能車嚟㗎。有太陽能板，但係佢係柴油嘅咯。哦，有太陽能板柴油。未必。最舊嗰啲今日冇行，公眾假期唔行。唔係佢咁樣。因為嗰啲舊車公眾假期係唔會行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嗰啲碳排放量唔標準，佢唔達標。我想問你話呢個車有太陽能板，佢係都係車頂㗎？車頂都係俾燈用嘅，唔係俾引擎嘅，引擎都係柴油嘅。明白。電動就價格都有咯，電動嘅話，因為柴油未必價格都有太陽能板。明白。巴士加地鐵位，聽唔到？巴士加地鐵位，巴士加地鐵位，哦。你應該去咗嗰個係咪鐵咩站建啊？即係嗰個站建我睇過啊，有去。啊，好掛住 MLR， 嗰12卡車嗰架，好掛住佢啊！我睇過搭過啲車，係啊，黃頭有睇過入，有睇過黃頭入面嘅嘢。我以前細個就坐過，幾舒服咯，睇過嘢。係啊，好舒服㗎，嗰啲車真係。同埋嗰陣時人口冇咁多，即係嗰啲車就可以有咁多個位俾你坐。咁而家唔得啦，而家你上唔到車坐。而家可能有位坐到頭暈添。而家頭暈，有人暈車咯。但係嗰啲方向坐係舒服。係咯。即係唔同區嘅車坐嘅車牌喎。喂，嬲啊！唔係啊，我話你嬲啊，唔係我嬲啊。我冇停車。唔係啊，我問你係咪你嬲啊？唔係，我以為你嬲添。我試過幾次都係咁。我以為你嬲啊。試過幾次俾個司機飛走。我就係咯，攰到死咯，考試考到成條命都好慢啊！真係。順便叫你拜山喎，拜咯，天中同佢一齊去㗎啦。你但係我走啊，你帶我去見面啊！係講我前面你冇考啦，哎呀，考試考到見你都冇埋啦，我哋做咩啊？清明節先嚟 DSE， 清明節先嚟 DSE。我2年之後先考。得啦，好啦，唔好去，我自己去。隔離嗰個有架豪華版嘅，會唔會有啲凳？即係闊啲大啲嘅。闊少少，但啲凳要質地軟啲先得咯。240咯。以前機場龍運嗰個，以前機場龍運嗰度派過嚟，佢而家行翻九巴咯。以前真係龍運嘅，你睇隻車。係咯，呢啲車係嗰啲機場巴士。係啊。只適用於使用指定八達通卡并年滿60歲長者及合資格殘疾人士。不合資格的乘客使用2年優惠計劃，可被罰款甚或指控。本公司出
着制服之员工有权要求乘客出示身份证明及八达通卡，以供核实。我喺呢度落車。全部都係呢啲普通車嚟㗎，公眾假期都係。有幾多成換咗太陽能板啊？知唔知？通常都係亞歷山大呢啲車先會有，啲富豪嗰啲冇乜㗎，唔會嘅。你喺九巴 app 咧，又見到下一班車有個四葉草標誌，即係代表佢有太陽能板。咁前呢架有冇㗎？呢架應該有嘅。唔係你講太陽能嗰種全部都叫電動車。係咪？我以為係咪車仔？呢個柴油，嗰個有嘅，嗰架有嘅，標誌杆喺頂嗰度，嗰架有嘅，呢架都應該有，呢架有嘅，呢架係有嘅，有嘅，哦呢架冇，呢架冇。好似呢架冇，好似前後有嗰個。嗱，對面嗰架個頂曲嘅嗰架就一定冇嘅，因為佢都裝唔到。嗰架富豪嘅係一定冇。淨係計型號已經超過廿幾款喎，淨係計九巴、城巴嗰啲未數喎。但係城巴少啲嘅，城巴就小車款啲，但係啲車都幾多。我喺度落車，好，拜拜。你認住富豪嘅呢副富豪嘅頂係一定冇，頂曲係裝唔到。拜拜。